大家好，我係華仔，好多謝咁多位粉絲朋友嘅支持同埋信任。上期視頻我哋講呢個 JD Ultra 4係咪？咁而家黑色係冇貨嘅，要等到下個星期嘅17到18號。而家顏色係有貨，咁我哋可以對比下呢兩隻顏色。呢隻 Ultra 咧係適合男仔佩戴嘅。咁如果有啲女仔嘅手咧比較細啲嘅，佢 JD Ultra 4呢隻同系列佢都係有一隻細錶，就係呢隻42mm 嘅 S11 Mini， 同樣嘅配置就係尺寸唔同，裏頭嘅功能都係一模一樣嘅。我哋可以對比下佢嘅尺寸，我哋可以好明顯嘅睇到呢隻 Mini 佢係超薄超細嘅，佢嘅厚度咧就係9毫米，非常薄。女仔戴上手嘅話咧係非常好睇嘅。佢一共有兩個顏色，我哋可以睇下，一個銀色，一個黑色。無論係銀色仲係黑色，都係非常有質感嘅，非常靚。我哋可以仔細睇下呢隻黑色，非常高級呢個顏色。佢嘅流暢度咧都係一樣嘅，非常流暢。芯片係巨芯嘅 ATX 3085S 嘅芯片，同 JD Ultra 4嘅配置係一樣嘅。如果冇睇過 JD Ultra 4嘅朋友咧，我都可以再介紹一次。芯片係巨芯 ATX 3085S 嘅芯片，佢裏頭係支持好多種語言嘅，邊個國家嘅語言基本都係有嘅。咁繁體中文啦。佢嘅心率傳感器咧係天意合心嘅，呢款心率傳感器咧，佢所表現出嚟嘅效果咧係比較好嘅，佢嘅準確度都係比較高嘅。屏幕係用嘅係 MOLED 嘅顯示屏，呢個 MOLED 嘅顯示屏咧，佢嘅流暢度同埋清晰度，仲有顏色都係非常靚嘅。60赫茲嘅流暢度係非常夠用嘅，同樣嘅可以做到 Android 手機回覆 WhatsApp， 蘋果手機係只能接收 WhatsApp 嘅。我哋睇下有咩功能，可以打電話、接電話、第三方 APP 下載、信息通知、體能訓練呢啲計時器、地圖、指南針、心率、天氣、音樂。音樂嘅話咧，我哋上期視頻都有教大家點樣去傳輸 MP3 嘅音樂入我哋嘅手錶。呢個手錶嘅內存咧係有4個 GB 嘅，所以大家傳 MP3 呢啲歌入去嘅時候咧係非常夠用嘅。佢比大部分華強北嘅手錶咧內存都要大嘅，好多手錶佢嘅內存咧都係做到1個 GB 或者1個 G 唔到嘅，好細嘅，所以咧嗰啲你傳幾首歌上去嘅話咧，基本就滿噶啦。咁我哋呢一款手錶咧4個 GB 嘅話咧係好夠大家使用嘅。仲有女性嘅經期跟蹤啦，呢啲嘅話功能大概就係呢啲。NFC 係支持未加密嘅智能門鎖，如果你屋企嘅門鎖咧係未加密嘅智能門鎖咧，就可以錄入你屋企嘅門鎖。咁如果係加密咗嘅門鎖咧就唔得啦。微信嘅信息通知嗰啲都係有嘅，都係冇問題嘅。咁呢款手錶佢仲有一個比較有特色嘅點在邊度咧？就係佢防水能力比做呢啲華強北手錶嘅係好好多嘅。我哋測試過簡單嘅浸下水啊，日常使用啊係基本都冇問題嘅。但係有好多華強北嘅手錶咧，佢係滿足唔到日常嘅防水，即係你洗下手啊或者濕下水都有入水嘅呢種情況嘅。咁呢個手錶嘅防水能力咧做得係 OK 嘅，因為呢隻手錶嘅價錢咧唔貴嘅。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我下邊有淘寶嘅鏈接，可以大家搜索下，或者大家去淘寶嗰度搜索我嘅店鋪，我嘅店鋪嘅名咧叫做智龍數碼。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咧，可以去我嘅店鋪嗰度睇一下。呢隻手錶咧，你送俾
女性嘅朋友啊，或者送俾屋企人啊，送俾你嘅夫人啊，都係非常好嘅。睇下時間啊，帶下出門啊，都係比較好睇嘅。我哋買手錶，其實手錶講到底都係一個裝飾品，所以大家如果想揾一款顏值高嘅手錶去搭配自己嘅日常出門嘅搭配啊，咁呢啲手錶咧就係唔錯嘅選擇。我哋最後嚟睇下佢嘅整體嘅表現，非常靚嘅。我哋可以睇到呢啲側面表現都係唔錯嘅。好，咁呢款手錶嘅介紹咧就基本到呢度啦。如果仲有咩問題想問嘅咧，都可以微信或者 WhatsApp 我，或者去我店鋪嗰度問我，我都會及時嘅回答你哋。或者唔想麻煩嘅話咧，就去評論區嗰度發表下你嘅疑問。OK，咁呢期視頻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視頻嘅話，可以俾個訂閱同埋點個讚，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